開始入洞啊！好，神社洞，轉彎，呢個掘頭啊，轉呢度左手邊。都有4尺幾嘅，差唔多5尺高嗰啲都洞都有。呢落斜路啊，呢落斜路，落斜，埲牆咁樣嘅，埲牆岩岩巉巉呢埲牆，個頂又岩岩巉巉啊！落到嚟。好涼爽，好清爽。呢度嘅分叉位，分叉都差唔多噶啦，費事入啦嚇，都係個個都差唔多咁嘅樣噶啦。呢度5尺幾啊，我企到直都仲可以行到嗱。呢個係轉彎位，呢度有啲石頭岩巉巉嘅。岩岩巉巉，呢度有個石，轉彎出嚟，上斜路，有少上斜嘅，呢度有個凹位，可能有啲水入嚟咯，就第啲可能避水嘅呢個位可能，個頂係咁樣嘅，個頂係咁樣嘅，岩岩巉巉咁樣嘅。啊！好，出洞繼續。岩巉到洞口啦，唔係好長嘅啫，幾百度。嗱，呢度可以低啦，呢度2尺零啊，3尺到啦，都唔夠3尺。哎呀，轉翻出嚟，呢個掘頭嘅，轉翻呢個右手邊出翻個洞嗰度啦。哇，出翻嚟咯！好啦，回頭睇睇下。好，個洞圓洞就咁噶啦。入口呢個呢個洞呢個入口比頭先嗰個咧大啲嘅，大1半到咧。